你上次睇晒出埃及記由頭睇到落尾係幾時啊？喂，出埃及記嗰個宣教神學係啲乜咧？前面你都可以揾到耶和華差派摩西去搞掂啦。喂，咁會幕咧，究竟佢背後帶出乜嘢宣教神學咧？咁我哋就好多時用大使命經文翻到去揾會幕同萬民啊嗰啲，我哋唔係揾唔到，但係好夾硬嚟咯。好啦，就要問啦，耶和華神同以色列人立約啊，我要做你嘅神，你要做我嘅子民。然後咧，你要建造個會幕，然後咧，我要住在你嘅帳棚裏邊。究竟佢嘅宣教學係咩咧？其實你有冇發現啊？神好想住在民中，好想同我哋建立立約嘅關係，然後神嘅祝福、神嘅帶領、神嘅保守、神嘅供應，常常同我哋喺埋一齊。咁神想做啲乜啊？神係原來希望與人同住啊！呢個係深層嘅 Missiology。點解要有耶穌基督嘅救贖？點解有 eternity 喺永恆之家做乜啫？就係與神同在啊嘛！點解耶穌基督叫以馬內利啊？與我哋同在啊！咁我哋會更加會明白大使命經文常與你們同在，直到世界結束。我哋有名聖靈內住我哋嘅生命裏邊。喺出埃及記嘅神學裏邊，我哋已經見到神好想呢個係 God's heart 係咩啊？與人同住。聖約關係裏邊，神就大大嘅賜福以色列民，我哋就蒙福。萬邦就會見到神嘅賜福，然後萬民要流向錫安，嗰個訓誨會由錫安而出，呢一種係萬民嘅祝福。其實喺會幕喺出埃及記係好清楚嘅。